我幫你大嗌，收音正正咁樣。有醬油嚟㗎，我用醬油。食啦已經。係啊。食咗嘢未啊？你哋？佢哋而家先啱啱開始煮啫。點解你成日要用埋啲咁嘅錯聲同人 message 嘅咧？係咩？我每次聽到都打冷震。真係㗎？係啊。習慣下咯。好似打嚟同你老婆講就用呢啲聲啫，同我講唔使咁啫。習慣下你。之前佢係啲繩抹唔開啊。啲繩好街會再攞橡筋再嚟做，冇乜用。你睇你幾無聊。做食飯，學咩人買外賣上嚟？係咯，個個都煮緊，你哋食晒啦。做緊嘢都唔做。係咯。因為冇污水，有，佢喺嗰度啫。嗰支係木嚟嘅，嗰邊有咩？我記得佢應該有，喺度燒咧。咦？佢哋喺度開柴，我影下先。批發嗰度，上晝未翻貨。即係其實你講 Billy 喺度咩法式芥辣醬喎？係啊，真係唔知啊，英國嗰度。佢去咗住卡劇喎。係啊係啊。